哋今日嚟到呢個單位就係安華園一個408尺嘅居屋單位嚟嘅，呢個單位我哋就間咗2間房嘅，好入門，好睇翻起啦，C 字鞋櫃噶。咁中空位置我哋都係裝咗燈帶嚟滲光啦，上邊我哋都係做咗一個金色嘅玻璃門嘅，入邊都係做咗玻璃層板，都加咗燈帶嚟裝飾嘅。好，睇翻呢個電視櫃先啦。嗱，電視櫃呢個位，嗱呢度就係一個雙門嘅玻璃色櫃，入邊都係裝咗燈帶嚟。電視櫃啦，嗱呢個位置就係做咗一個電視地櫃噶，中空位置我哋就做咗一個背景牆啦，嗱呢啲位置就加咗高光門板嚟裝飾，呢個位置都做咗少少格柵嘅。主人房呢度嘅話，房門嘅，好，睇翻個房入邊先。我哋就係做咗一個呢個5尺嘅大床呢度啦，都係做咗一個梳妝台啦。側邊嘅話就係做咗個到頂嘅衣櫃，睇翻呢個位先啦。咁亦都做咗一個飾櫃嚟間房嘅。翻個廳房啦。嗱，廳房呢個位置我哋都係做咗個隱形嘅房門啦。嗱，房入邊望一望先，咁呢個位置嘅話，我哋就係做一個到頂嘅書櫃啦、書台。咁呢個位置都係做咗個床頭櫃嘅，上邊咧仲爭翻2個百葉門未補翻啊，到時會裝翻佢嘅。哦，睇翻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都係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嘅。廚房門口呢個位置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門頂吊櫃嘅。廚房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櫥櫃嘅，咁做咗一個 L 型嘅櫥櫃啦。咁到時呢度就擺埋個洗衣機。我哋牆身磚就係鋪咗8x800嘅牆身磚嚟嘅，咁地下都係同廳一齊鋪咗一個木紋磚嘅。睇翻廁所呢個位，我哋都係做一個 PD 門，我哋都係全爆嘅玻璃嘅玉屏嘅。睇翻呢個位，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 L 型嘅浴室櫃，咁上面做埋個鏡櫃，到時可以擺翻啲護膚品喺度嘅。嗱，睇翻上面嘅話，我哋都係做一個鋁球架天花嘅。呢個單位我哋就係做咗裝修連家私一條龍嘅，咁全屋就做埋水電啦，鋪埋地磚啦，咁廚房、廁所就重新做埋防水。咁嚟緊有收樓嘅單位，好似宇興苑、朗天苑同埋環志苑，有中意呢啲風格嘅可以快啲揾我哋幫你設計。